各位，今日就係個檢得大嘅12樓 D 兩房單位610尺，入嚟有個開放式嘅廚房，有煤氣爐頭、抽氣扇、煤氣爐、分體式冷氣機、微波爐、雪櫃，仲有一張食飯台。呢度可以當做客廳用咁樣嘅。咁啊，再右邊有一個窗對天井嘅，就冇位開啦。咁啊，廁所啦、浴室、沖涼缸都好大，都好四正企理。不過地台就有少少難啦。呢度都係掹天井嘅。咁啊，個廳大概應該都有200尺到啦，150至200尺到啦。都係分體機啦，司令有啲 DVD 機啊、電視啊、音響啊嘛。呢度有張大梳化嘅貴妃椅，呢度有張床，如果工人可以喺度瞓。兩個房非常之光猛，呢度擺咗2張床，好光猛，樓底都有19尺幾高嘅分體機。跟住再睇翻另一間房，都係好光猛。呢間細少少，張雙人床、分體機櫃，大致上就咁樣啦。呢度又望翻去長樂街。